入到嚟咧就係佢哋嘅大廳噶啦，佢哋嘅大廳裝修都係非常之新穎嘅，好有藝術氣息，同埋啲燈光咧都係搭配得非常之完美嘅。喺洗腳按摩嘅同時，都可以睇翻場電影，同埋睇賽馬賽事。中規中矩嘅大廳就係有啲細，但係個位係比較充足嘅。沖涼房嘅儲物櫃好多，而且呢個地方應該係重新裝修嘅，非常之乾淨衛生。有好多細節可以睇得出，呢間場所佢致力於打造一啲氛圍感。一方細細地嘅水吧，其實有好大嘅驚喜嘅。估唔到呢度可以食到我最鍾意食嘅煲仔飯。一碗不限量而且免費提供嘅煲仔飯，創造咗唔少嘅情緒價值。可以睇到佢哋嘅食材係非常之新鮮，咁我就唔客氣啦，先食為敬啦。走咗飯飽之後，點可以唔體驗下呢度嘅按摩服務呢？一身嘅疲倦喺小姐姐嚴肅嘅手法之下煙消雲散，兼且做埋個大堂彩椅，